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個 channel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遠少少，特別啲。我哋今日去大阪嗱，東京咧我就去得多啦，大阪我都好幾耐，有幾年冇去啦。咁今次咧就想帶大家去呢一個4日3夜嘅行程。而第一日咧，第一集咧，我就會同大家首先 check in 咗喺心齋橋一間都幾方便嘅酒店啦。然之後咧就會帶大家去食一間好多 YouTuber 都介紹過嘅名揚軒，去食和牛同埋一個海膽嘅。夜晚仲同大家去埋酒店嘅頂樓去浸溫泉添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行きましょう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今次終於有機會帶大家去大阪，去咗好多地方同大家。不過今次係第一次去日本，我最中意國家，而今次就係去大阪。今次呢就係搭香港航空去關西機場嘅。不過由於香港航空嗰個 lounge 冇乜特別，所以影一影張食嘢相就直接放飛機啦。講翻先，今次我哋就用呢一個 AE 張卡嘅 points 去飛嘅。就算我坐今次係 business 咧，都唔係太貴，減咗分之後就大概俾5000零蚊港幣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值得搭嘅。雖然今次都唔係我第一次搭 Hong Kong Airlines 嘅 business 啦，佢呢個係新機嚟嘅，咁佢嗰個位都幾寬敞，同埋都係一個新嘅裝修啊。咁所以佢嗰啲台台凳凳啊、啲椅啊都好新淨。影翻張凳啦，側邊位置咧兩格開嘅，一個就係擺一個 remote 啦，另外就係擺 headphone。雖然嗰個睇電影嗰個 screen 都係 touch screen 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唔需要嗰個 remote 嘅。講完之後就前邊有張台啦，可以拉出嚟啦。張凳當然係可以瞓低180度啦。咁同埋佢係都比較係算長嘅，隻腳佢伸出去咧都唔會話有啲咩阻擋到，都夠闊嘅。同埋我係 prefer 係揀側邊位啦，窗口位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中間就兩個黐埋。咁如果你一個人 travel 嘅話咧，就應該係側邊單邊嗰啲位比較係有 privacy 多少少，同埋佢唔會望到隔離嗰啲人咯，前面後面都望唔到，咁淨係有 corridor 少少嘅啫。當然就佢會有個 drink list 啦，有個 wine list，有白酒紅酒啦。不過我就通常都唔會飲酒嘅，所以我都係叫咗杯蘋果汁就算啦，同埋都唔敢飲太多嘢，因為驚去廁所啦。咁我就將張床打平咗，影俾大家睇啦。咁的而且確可以瞓平晒，都幾舒服嘅。同埋有拖鞋俾我哋嘅，咁所以你可以上機就除咗隻鞋，咁就 casual 啲舒服啲啦。咁你去洗手間啦，咁你都可以着拖鞋去嘅，因為都尚算乾淨洗手間。咁嗰日由於係早機啦，咁所以個餐都係早餐，睇落去好似麻麻地係嘛，其實食落去都麻麻地，因為佢講真啲食嘢真係有待改善啊。叫咗個鮑魚雞粥，但係就凍凍地，唔係太熱，同埋個粥係用個碟上都幾特別啊。不過啲生果同嗰個 yogurt 都 OK，所以就食晒。見到個樣都有啲唔高興啊，不過冇所謂啦。香港 Airline 啲食嘢係麻麻地噶啦，所以都係瞓覺好過。鏡頭一轉呢，我哋就到達咗大阪關西機場啦。咁我之前用呢個 Trip.com book 咗一個接送的士去酒店，由機場度。咁大阪去酒店住個心齋橋啦，大概9個字車程，都唔係好貴，因為做個 book 500-600蚊到一架車。當然啦，如果多啲人 share 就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就真係好方便同埋好舒服，9個字一啲都唔塞車，好快就到咗啦。同埋嗰日都尚算好天啊，因為我去之前都有少少驚會落雨，見到其實都藍天白雲啦，同埋又唔塞車啦，所以瞌咗一陣就已經到咗啦。好，咁我哋到咗就 check in 先啦。個酒店其實呢，今次我就揀咗喺心齋橋嗰間叫做 Candios Hotel。咁其實心齋橋有2間 Candios， 相信依間係比較新啲同埋大啲嘅。佢就喺正心齋橋呢一個大丸百貨隔兩條街都好方便啊。LV 隔離就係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已經到咗大阪。呢一個酒店呢，就喺心齋橋，交通十分之方便嘅。基本上呢間房就真係一般嘅日本嘅房啦，酒店嘅房都係咁噶啦。入門口就係擺行李嘅玄關啦，因為真係比較細嘅一間房，所以呢一入嚟就係一啲掛衫嘅地方啦。咁佢就係冇衣櫃嘅，有衣架，咁但係都夠啦。因為今次我嚟大阪幾日嘅啫，咁所以你見到其實都夠我用噶啦。咁有洗手盆啦，咁左邊咧入嚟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係啦，日本嘅電子嘅洗手間啦，電動個就係沖涼嘅地方啦。咁就算真係2個人嚟呢，咁都唔會話阻住個廁所用咯。咁一個可以沖涼，一個就可以去洗手間。咁然之後仲要可以出嚟洗手盆，一張 queen size 啦 ，OK 嘅雙人床，瞓過都舒服嘅，腍嘅。咁有個 sofa 仔，有張台。咁呢邊望過去就係一個櫃仔啦，咁櫃仔裏邊就係有呢個雪櫃同埋呢個夾萬仔嘅。咁啱啱 check in，所以就冇乜嘢擺啦。
得閒落去出世買嘢。呢個就係嗰個夾萬仔，真係好細。電視啦都 OK 嘅，你見到都夠大嘅，對住張床，今日瞓覺可以睇電視。佢仲有 Netflix 啦，同埋一個 YouTube 可以睇到。咁我今晚仲可以睇戲添。咁呢間房個 view 都 OK，因為佢喺11樓。咁成間酒店最高都係15樓。咁15樓 in fact 就係一個 spa，就係一個係 onsen 嚟嘅。咁佢係都通宵開嘅，所以都唔錯。但係我未得閒落去睇，不過我都驚應該都唔會俾拍片㗎啦，所以就可能我要喺官方嘅網站度揾啲相啦。咁呢度望落去呢，其實你見到個摩天輪啊，大家好熟悉嘅心齋橋嗰個 Donkey 啦。咁其實真係頭先我問過嗰個車我嚟個的士司機呢，話我喺酒店行過去心齋橋唔使2分鐘啊，所以應該就好方便嘅。今日亦都訂咗間餐廳，都喺附近，可以步行過去。所以就唔需要搭車嘅，同埋好好天啊！今日好啦，開箱就開到呢度啦，因為間房實在唔係太大，亦都唔係話真係好多嘢影，所以呢，就暫時影住咁多俾大家睇先，轉頭出去食嘢㗎啦，好肚餓啊！轉頭再見。雖然嗰日就早機都幾眼瞓，但係冇理由嘥咗半日嘅，所以就即刻出發去揾嘢食。係啊，唔記得話俾大家聽，就喺正酒店樓下呢，即係嗰個大堂嗰度呢，就有一個叫三津寺，咁呢係其實都好似好多人去嗰度參拜嘅。咁我見到其實因為我本身就唔係佛教啦，但係我睇到嗰啲介紹啊，都話係有觀世音菩薩啦、三津寺啦，同埋有可以俾人係參拜啦，求呢一個平安啦，咁同埋亦都係有一啲係香油俾你去點咁樣嘅。特別啲，因為應該係喺呢一個酒店之前已經有喺度，咁所以佢又唔會拆咗佢啦，咁所以就冇喐過，就擺翻喺度，即係喺上邊直接起咗間酒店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係有興趣或者行過心齋橋過嚟嘅，都可以去睇睇，因為我呢度見到有好多遊客喺嗰度打卡嘅，咁唔係淨係喺度住嗰啲啦，就算唔係喺個酒店住嘅，都會有啲人特登嚟影相啊、打卡啊，同埋喺度參拜咯。OK 嘅，我覺得就真係好 peaceful、好清靜嘅，唔會太多人。咁當然夜晚黑就唔會開門啦，就係淨係日頭開嘅啫。酒店一轉咗，行出少少就已經大家見到呢一個好出名著名嘅固力果，同埋嗰個好多人打卡嘅地方，同埋嗰啲五光十色嘅牌。咁當然嗰陣時未天黑，所以你就可能睇唔到。同埋街邊有啲人喺度夾 band 啊，同埋有啲 live 嘅 music 咁都會熱鬧嘅。雖然都未天黑，就我啱啱熄完機行咗一陣，再行翻嚟呢度呢，就已經拍到呢一個景啦。呢個就係日與夜嘅分別啦，因為佢都算係早天黑，係咪好靚呢？而呢條街就係正正我酒店行出嚟呢度嘅大街，亦都因為世博嘅關係呢，佢已經預早擺咗好多啲燈飾喺啲樹度，好似東京咁樣，超有氣氛啊！你見到，當然冬天可能落雪咗，景就仲靚啦。咁第一，就算係夏天都好值得去打卡。因為太肚餓，同埋未到我 book 嗰個晚飯時間嘅關係呢，就大概都有個零2個鐘啦。咁我周圍行街之餘呢，就係喺心齋橋近呢一個百力滋嗰個 poster 附近嘅有間魚生個回轉壽司店度食咗好少嘢，因為實在真係一條小拉斯嘅 sushi 啦，出邊就幾靚嘅，但係入到去呢，發覺原來都伏伏地，見到其實多數都係遊客啊，同埋外國人食多啲啦。咁佢仲要係食拉麵唔係食壽司嘅，所以好趕快咁食咗2-3碟呢，就冇再叫其他就走咗啦。幾百 yen 碟啦，正常啦，但係就唔係話真係好新鮮嗰隻咯，同埋真係要留翻肚食嗰餐晚飯。逐次揾到依間嘢啦，都幾隱蔽，有個 set 叫做名揚軒。好啦，我哋入去攞咗位先。坐低呢就叫咗個 high ball 佢呢就好細心，即刻同我翻譯咗個 appetizer 係咩呢？就係個雞橙醋。第一道菜就係個燒魚，亦都有中英文對照啊！但係我就唔係好食魚嘅，所以呢，試下佢咯。
介紹翻先，呢個餐咧其實就係有4個 course 嘅，咁就8000幾 yen 啦。咁同埋佢首先個前菜啦，嗰個燒魚都算係前菜嘅。到呢一個shabu shabu 嘅重頭戲啦，咁佢就其實係用呢一個海膽做呢個湯去做打邊爐，咁仲有啲日本嘅野菜啦，咁有一羹匙羹嗰個海膽嚟嘅，同埋再加上嗰啲魚，佢有鯛魚啦，亦都有石斑魚啦，咁係俾你去做灼嚟食嘅，咁佢都有教你嘅，即係第一次佢幫你整啦，大概灼10秒鐘就搞掂噶啦，咁係好新鮮嘅啲魚，咁個湯都好濃郁。你見到其實呢間鋪都係一個老鋪嚟噶啦，比較係有懷舊風味少少嘅日本餐廳啦，咁我就坐咗喺樓下嘅。其實實情咧，佢有間房 book 咗俾我嘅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對住個柱坐好似食omakase咁咧，個 feel 會好啲，同埋有啲溝通啦，用咗有客嘅日文，咁但係應該我轉頭就會 show 俾大家睇間房係點樣嘅啦，超正啊！佢係對住嗰個新西橋嗰條河嘅，大班人嚟食咧，我覺得個 feel 會更加好。如果坐喺嗰間房，咁你見到其實周邊咧就對住我哋嘅嗰兩個柱係住啦，咁但係個 server 就係幫我間時就整下嘢食咁。咁即係其實都好正嘅個感覺個 vibe。咁但係由於我咧就覺得嗰個餐唔係好夠飽，就加咗呢個和牛，咗佢仲有一個 sukiyaki 汁去燒成個樓上嘅。你見到其實佢哋超厚啊，都好腍啊，啲和牛扒成塊都有4-5件。同埋真係好平，大概我冇記錯係3000 yen 度，加呢一個牛扒，所以建議大家一定要加。同埋因為超腍啦，所以其實一個人就算食咗4嚿咧都唔算太多。最後就係嗰個海膽汁。嗰個湯底咧就加咗啲米飯做個雜炊，咁再有個甜品就係凍豆腐，咁成個 set 8000幾再加3000幾，大概一個人食咗1400-15 yen 度，因為我叫咗杯哈爾波魯，成個晚飯都食咗成差唔多2個鐘。間餐廳就其實位置好方便嘅，由明軒其實你諗 Google 都 search 到嘅，同埋佢最好嘅就係可以喺 Google search 喺 Google Map 嗰度咧 book 埋台，咁我記得我應該係2個禮拜之前已經 book 咗張台㗎啦，咁時間就任你揀嘅，即係1至到10位啦，由6點鐘開始咧，就夜晚黑最 last order 係9點半，咁你可以早啲 book 咗佢啦。咁到你去到嘅時候咧，嘅老闆咧大概少少英文識講嘅，店員都還可以溝通到，咁所以係值得大家去試嘅。其實佢本身就 book 咗間房俾我嘅，咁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咧就費事霸咗人哋間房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都好 nice，特登俾我入嚟拍一拍，因為佢知道我要拍 YouTube。咁間房點解咁特別咧？就其實佢係可以睇到個河景嘅，到呢個係睇到出面嘅，超正。見到喺度落啦，見到船經過啦，咁所以其實就如果係多人嚟嘅間房就一個 vibe，個氣氛就超正，可以對住條河食嘢。咁食完飯就梗係周圍行下啦。咁其實出返嚟咧冇幾耐咧，就已經到咗最多人嗰個心齋橋嗰個 poster 固力果嗰度同埋嗰條河噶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嗰晚個夜景真係好靚，好好天，再加埋嗰啲樹、嗰啲燈飾、火樹銀花，真係以為係咁快就聖誕節啦。好啦，而家上去上高個 onsen 度睇下有冇影唔影到啦，希望冇人啦。最高15樓嗰度嘅叫 Sky Spa， 當然就係分男女㗎啦。咁佢個開放時間就係3點至第二朝嘅11點，咁就都叫做通宵啦，都係要拍卡嘅。咁入嚟就有個飲水位啦，出邊就露天嘅個 SPA 係好似辣眼有人，所以就唔方便影住啦。咁佢有啲梳洗位啦、洗手、洗面同埋啲 locker。咁應該出邊都有啲沖涼位嘅，但係因為應該好似有人用緊，聽到聲，睇下晏啲有冇機會再影啦。好，原來出邊啲人就走咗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出去影下嗰個池啊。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。沖涼地方，咁呢個係室內池啦，呢個室內就onsen啦，細細個咁樣啦，咁然之後就到去室外啦，可以出去睇下，因為而家都唔係咁凍，都可以出到去嘅。
OK 嘅喎，都睇到個景嘅噃。好啦，第一日嘅行程就係咁多啦。我諗我今次呢個4日3夜嘅 trip 都要分咗幾條俾大家睇 share。咁最後呢幅相就係我去酒店度樓下嘅 Family Mart 同埋佢宵夜超正嘅三文治咧，出咗名嘅蛋三文治 ham 同埋橙汁。好，咁第二日嘅行程就下一條片再同大家見面啦。記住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 同 subscribe，下條片見。